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今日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、如果你買咗DJI Osmo Pocket Pocket 3 Combo 嘅版本咧，咁佢除呢個手提嘅拍 Vlog 嘅神器之後咧，佢會送個咪俾你啊嘛。咁樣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又想用呢支咪嚟用翻響手機咧，都有個方法嘅。咁咧就要買多原廠嘅 DJI 嘅呢個叫做咧 DJI Mobile 嘅 receiver，咁係可以對應翻咧呢個DJI 嘅咪2嘅，呢個係第二代版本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就要以下咧，我就會用部 iPad 嚟試嘅。嗱，好啦，當個 receiver 咧插咗落去 iPad 之後咧，佢會斬綠燈嘅。好，跟住我要將佢轉翻做藍燈。好啦，而家轉咗落藍燈咯喎，跟住開着呢個 DJI 咪啦，見唔見到我好快連接到咯喎？嗱，好啦，連咗之後咧，我而家可以試咪啦。Testing 1 2 3 4 5 6 7 8 9 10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9 10。嗱，我以下都係用翻呢支咪嚟試㗎。Testing 1 2 3 4 5 6 7 8 9 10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9 10。嗱，我以下都係用翻呢支咪嚟試㗎。咁咧，今次嘅條片咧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咁有機會我再教大家點樣一啲咩新嘢介紹俾大家。好，拜拜。